喂，小燕姐姐，係你好啊，點啊，姐姐仔買嘢啊？你好啊。啊，而家可能冇乜心情買嘢啊。我點解？今日嘅話，我就約咗一個男人上嚟，我要同佢有啲事要清算。我清本算啲乜嘢？身嘅話咧，清算啲乜嘢？我本身諗住清算感情，仲有嘅話清算好多好多嘢。清算啲乜嘢感情啊？你同佢兩個之間係情侶關係係咪啊？阿亮仔，我頂唔順啦，你不如幫我關關佢一個嗰個缸，清算乜嘢啫？其實你哋咩關係嘅啫？情侶關係係咪啊？情侶又講唔上，但係嘅話佢而家爭咗我好多嘢啊。我本爭你啲乜嘢？你身嘅話，借錢係咪？點止係銀紙嘅問題啊？我有咗佢嘅細蚊仔啊，家陣嘅話佢唔肯認數啊，你話咧？唔肯認數啊？梗係啦，我本咁你哋身諗住咧。你到底係咩關係啫？如果係咁樣，我哋嘅話係由細識到大噶，跟住嘅話就係點樣講啊？本身嘅話我哋係好朋友嚟嘅，兩家人咧就成日一齊聚會嘅，感情嘅話好到不得了噶啦。佢又有個仔啦，成16歲嘅，然後嘅話我又有個女嘅，成15歲咁大噶啦。我想問你，你之前練過上嚟嘅係咪啊？上過嚟嘅話又如何啊？咁而家有問題嘅話，咁咪要解決噶啦，係嘛？哦，冇嘢冇嘢，你練過上嚟嘅，咁你講下，你係點樣啊？係咁樣噶，我本身嘅話諗住咧同佢係和平解決噶，但係佢而家又唔願意解決，我先話約咗佢上嚟。嗱，反正你呢邊人又多，我又希望嘅話你可以幫我哋去協調一下。我家陣嘅話，反正係匿名嘅，其實我又唔怕醜嘅。嗱，我同佢本身咧都係有家庭嘅，但係呢個渣男啊，用花言巧語將我呃到手之後啊，成日會同我玩一啲即係嗰啲咁嘅別別地態嗰啲咁嘅遊戲噶。家陣我頭家俾佢搞到散晒啊！你江門嘅係咪？係啊，啊，多謝阿朱。所以而家嘅話咧，你江門邊度啊？我江門邊度？啊，唉，你當我係唔一地方噶啦，我唔想出名。你又反正江門嘅話，好話大又大，話細唔細嘅。跟你講，多謝你而家係咁，無忌。我頭家咧，我家陣俾佢搞到散晒啊！咁我而家又有咗佢嘅細路仔，但係佢又唔願意話去負責任，所以嘅話，我今日我同佢講，我話要求佢連上嚟傾，因為嘅話我同佢傾過好幾次啦，佢將我嘅話刪咗我嗰啲咁嘅好友，然後又拉黑埋我電話。我冇計啊！我去佢做嘢嘅地方嗰度去等佢，佢先願意啊，將我嘅電話放翻出嚟，唔拉黑我啊，先肯聽我電話。但係而家佢仲一直喺度逃避我同佢之間嘅事，我已經同佢講話我有咗啦。咁你而家想點樣啊，妹妹？其實我想問你嘅，你係想連上嚟同佢一齊傾係咪？係傾乜嘢？你想？係咁樣噶，你而家嘅話可唔可以幫我連佢上嚟啊？我怕佢一陣佢又縮沙啊，又着草啦。你睇下佢嘅話，佢有冇連？着草啊？即係你驚佢着草？係啊，你等等下，你幫我睇一下，睇下佢肯唔肯嘅話連上嚟先。匿名嗰個係咪？哦，係嘅。喂，你好啊，靚仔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靚仔。小姐姐你好。係。嗱，今日咧你上邊個靚女約咗你上嚟嘅，你哋兩個到底係咩問題啊？乜嘢問題啊？即係點樣講呢？呢啲大家都成年人，你話係冇？成年人就要搞埋咁你一齊。肯愛完發生咗就係發生咗啦，係冇？咁你點解要同佢發生嘢嘅，哥哥？嗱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呢就叫李俊峰。你唔使講個名，你唔使講。哦，嗱，冇怕同你講啦，講開又講啦。佢既然佢都夠膽連線上個群嚟講，我又冇怕同佢講，反正我又係匿名，係冇？大家又唔知我係邊個。你都傻雞啊！你真係戇仔嚟嘅，你知唔知咩叫咩戇仔啫？哦，你知唔知咩叫戇仔啊？知啊，即係你話我係戇仔啫，係冇？你啱先你就係戇仔啊！你話大家都唔知你邊個，你死講埋你自己嘅名，整一頓身嚟嘅。唉，咁多人同名同姓，你又唔知我係邊度人，怕咩啫？係嘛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絕對係雲浮嘅。係啊，我怕講我係雲浮噶。你絕對係羅定嘅。係羅定係點？羅定咁大啊，係嘛？哦，啲人話嘅啫，直播間啲人咧，你屈男嘅。唔係，反正我係嗰邊人。你屈男緣嘅。好多人同名同姓噶，小燕姐姐係冇？只要我啲朋友同埋我啲隔離你新興嘅。唔係，反正我就係雲浮嘅，講你聽啦。雲安區嘅。咁你等我喺邊度咪邊度咯，係冇？你隨你講。圍底嘅。
反正我就唔會講俾你聽啦，係嘛？哦，唔講就算咯，唔講就算咯。我只係我讀，我又冇問你，我冇問你，我嗰啲人打字我之前咁講啫嘛，你講咁。反正我就唔講啦，係冇？嗱，你而家連我上嚟啦，咁你有乜嘢講？我已經同你講得好明白噶啦。你有咩你要講啊？講下你。我啊，喂，你知唔知道啊？而家因為你啊，我同我老公啊離咗婚啊，我仲要啊乜嘢都攞唔到啊，我係淨身出戶噶，我家陣乜都冇晒啊，全部係拜你所賜噶。而家我有咗你嘅小朋友，你攞3000蚊過嚟打發我，你當我係乜嘢啊你睇下我而家人一個人帶住個肚喺出邊租房住，你叫我點算啊？我搞成咁樣啊，都係你害噶。如果唔係你，一定嘅話要喺我屋企度搞我。你話咁樣搞刺激啊嘛？而且嘅話我唔理你嘅話，你就不斷發信息過嚟。我哋嘅事嘅話就唔會俾人發現啦，都係你因為你啊，毀咗我成個人生啊，都俾你毀晒啦。阿哥哥啊，你點解要行到人哋屋企搞咧？咁樣，其實點樣講呢？咁呢，你肯我願噶嘛，係冇？咁點解你要行到人哋屋企搞人哋咧？嗱，小圓姐姐，我去到佢屋企，佢唔肯，我可以搞到噶，係嘛？你話係咪？大家成年人，即係你行到佢屋企搞佢，佢自己係肯嘅，佢願意嘅，係咪？嗱，我問你啊，我喺佢屋企，我可以搞到噶嘛？你話啦，你話係冇？講得好明白嘅呢啲嘢。仲有啱先講，我俾3000蚊，話3000蚊唔係錢嘛？你話係冇？3000蚊係錢嚟㗎，靚女。咁你想點蚊啊？3000蚊，30日，一日100蚊。你知唔知道出邊啲嘢而家幾貴啊？100蚊嘅話，夠你食幾耐啊？你係咪諗住我1個月之後啊，就咁瓜柴釘個蓋啊？咁你想我點蚊？我有家庭㗎嘛？我個仔16歲啦。咁我冇可能離婚，你講先。咁你有家庭，你都有家庭，點解你兩個死要搞埋齊啊？點解你兩個走去喺點解你話個男人行去你屋企搞嘢啊？你知道嘛？我同佢本身確實係有頭家嘅，然後我啱先我又同你講咗，我同佢嘅話咧，本身都算係好朋友嚟嘅，兩家人咪成日一齊聚會嘅。咁然後3年前佢嘅話就成日，即係我哋之間嘅話就成日佢會去發微信噶啦。然後後邊嘅話就有時候講笑啊嘛，你知道啦，飲食男女有時候傾下傾下，咁嘅話咪會傾到一啲成人嘅話題啦。咁點解你要傾呢啲嘢啊？哎呀，反正當時嘅話只不過係覺得過癮，我同咁你哋話係冇計仔傾噶。咁後邊有一次，就係我屋企嗰個咁嘅電閘嘅話就燒咗，然後嘅話我老公出差嘅時候，咁我個女女嘅話又去咗住宿舍啊嘛，咁屋企得翻我，咁我諗住話身邊都冇咩呢啲咁嘅嘢嘅話，我呢啲咁嘅電腦嗰啲嘢嘅話，我一個女人我又唔敢掂噶，我咪諗住話叫佢過嚟幫手啦。但係點知，當時嘅話我自己我又着咗條嗰啲咁嘅吊帶嘅睡衫，咁當時嘅話你又知道啦，烏燈黑火咁，然後本身啲氣氛又好曖昧嘅，咁然後。係咪天雷勾動地火嘅話，當時嘅話咪拉一齊啦，咁嘅話咪同佢一齊啦。咁，有一就有二。即係話你嘅意思，即係話當時真係就係整電閘，整到你哋兩個搞埋一齊嘅。係，因為當時係咪啊，哥哥？我黑啊嘛，你黑唔黑勁啊你？你唔使講啦。咁係咪啫？係咪啫？應該係你肯我願。嗱，仲有講，小圓姐姐嗰日佢叫我收電閘喎，咁明知佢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啊。佢仲着條吊帶喎。仲要係紅色喎，啊！佢唔係唔知㗎。紅色就死啦，紅色咁猛，你都釘蓋啦，哥哥，你仲未釘蓋？佢仲你啊，小圓姐你唔知啊？佢嗰堆木瓜又大喎，啊喺度揈來揈去，點頂得順啊？你話係冇？真死鹹濕閪嚟。我發覺，到而家我諗可能反而佢係故意勾緊我嘅嗰日嗰晚。我故意？喂，家陣嘅話，我係故意去勾你嘅，咁你嘅話，你要唔要記得啊？你當時嘅話你係點樣噶？哈哈，呢啲咁嘅嘢嘅話係我逼你嘅話就可以噶，我單方面係可以噶。咁到底你哋邊個故意先噶？邊個勾邊個先噶？反正就算啦，佢嘅話肯定嘅話就係佢噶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當時嘅話，當時啊，佢仲邊個勾噶？我問你啊，邊個勾邊個先嘅？啫係冇？我發咩姣啊？大家開心一下就咪算咯。咁邊個勾邊個噶？你有冇戴套噶你？你冇戴，你仲好意思話我係自願嘅？喂，嗰次搞完你後，跟住就瞓到成隻屎豬咁，你話啦？咁邊個搞邊個先噶？
咁肯定係佢篤先噶啦，我有乜可能嘅話我自己嘅話嚟嘛？真係搞笑噶！如果你當初嘅話，你唔係日日啊發嗰啲咁嘅微信啊去撩我，去氹我，俾你氹到心花怒放啊！你以為啊有機會嘅話乘虛而入咩？喂，我督你啊，你唔肯啊，我點督你啊？你話係冇？喂，個窿喺呢度嘅話，你要督嘅話唔通嘅話，我仲可以自己閂埋佢啊？我攞隻手揞住佢啊，定係攞啲膠布封住佢啊？離晒譜啊！你真係。咁邊次你係唔係半推半就㗎？你話係冇？咁都係你諗得開啫，係冇？你如果係冇諗得開嘅，你肯俾我督嘛？你話係咪？個窿啊，我係要封住佢啊，定係攞啲咁嘅水泥封住佢啊？你都黐黐地嘅你吓，你呢個咁嘅死渣男啊！哇，你真係嘅話反轉豬肚就係屎啊！你呢啲人啊，你而家咁樣賴我係冇？哦，你話你有咗啊？我都唔知係咪係我㗎。你講乜嘢啊你吓？喂，你當時啊，你記唔記得嗰晚係點㗎？你話我撩你，當時啊，確實嗰晚其實係燒咗㗎。然後嘅話，咁你唔對我喐手喐腳啊？你係男人嚟㗎，你估我係男人嚟嘅咩？你力氣大過我咁多，你身形大我咁多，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呢啲篤窿嘅嘢先啊？倒數第一咪。你好，小燕。你好啊，阿 Miss Jo。上邊個靚女啊？我想問你，你個水渠窿係咪任係棍仔都篤㗎？周周，唉，科娜。咩人嚟啊？你哋？吓，你個水渠窿係咪係棍仔都可以窿得入去啊？按照你講出嚟嘅喎，真正嘅唔好講呢個字啊，風啊！白公嘅叫做水渠窿。二手西吓？喂，邊個都有鬼揞眼嘅時候，我認當時嘅話，我係唔應該咁樣去俾佢乜嘢。邊個都有話係咩鬼遮眼嘅時候㗎。但係你哋而家咁樣講我係乜嘢意思啊？咁佢做過嘅事，佢怕乜嘢型啊？佢係咪男人嚟㗎？我係型啊！咁你要考，唔考咪冇事啦。唔校又冇事，咁而家出現咗問題係咪要解決㗎？神仙都有做錯事嘅時候啦，我都咁認啦，我又咁連上嚟，我係唔怕人哋講嘅，但係佢做過嘅話，佢憑乜嘢唔認啊？吓？佢認喎，佢依家認喎，個男嘅認嘅喎。咁啊，哥哥你咪認啊？我肯認啊！佢認喎，我肯認佢話你着條吊帶勾引佢喎，啷下啷下我着條吊喎。帶就係勾引佢，你哋咁搞笑啊！你哋係做咩得綁架我點得到好冇？一個校一個要，唉，好煩啊！下邊嗰個豬欣嚟㗎。佢而家係攞3000蚊想打發我啊！佢係想點啊？等我3000蚊啊！吓，出面嗰啲 model 啊，着 bikini 啊，人哋着啲布料仲少過我啦，有啲人着一條線添㗎。唔通嘅話啊？你話你點解你哋嘅話又唔去報啲差佬嘅話去拉佢哋啊？人哋着 bikini 啊，唔係啊，靚女，你有冇人哋嗰種model身材啊？係啊，唔同你啊。身材只不過係另講，但係你哋唔可以話干涉人哋嘅着衣自由。我要着乜嘢，同佢對我喐手喐腳係兩回事。哪怕我包到密密實實，好似你哋咁樣講嘅話，出邊啊，人哋啲中東嘅女人，人哋淨係露隻眼嘅一樣。咁3更半夜上嚟叫我上嚟，邊個都知道你諗乜嘢啦，係冇？大家都幾十歲啦，咁多嘢都唔收，又收你又係嘅，你個靚仔又係嘅。係嘅，明知大家熟嘅，你躝上去做乜嘢啊？家你搞咁多做乜嘢㗎？有自己嘅老婆唔死去搞人哋做乜嘢啊？佢叫我上去啊嘛。